清靜係呢個初期佢經歷過佢當初期嘅日子，佢了解到女性嘅一種特質，透過性啦，佢意識到高潮啊，或者一大堆嘅疑問，就係其實快樂係咪只係只得嗰幾秒鐘嘅咧？咁呢個係喺佢腦海裏邊一路長存嘅一個疑問嚟嘅。咁同一時間佢亦都係聽聞有一個地方可以提供到永遠嘅快樂。咁佢就係因為覺得快樂唔應該只得幾秒鐘，而脫離佢而家呢個身份去削髮為尼嘅。咁同樣喺佢削髮呢個清靜係削髮之後，佢暗裏邊佢覺得好辛苦，佢覺得感覺到所有嘅聲音都係噪音啦。最重要係佢覺得佢聽到好多人嚟祈求嘅秘密啦，佢聽到好多人內心嘅説話啦，即係呢啲全部都令到佢心好煩擾嘅。即係咁，佢亦都同時間係意識到呢個地方好似係提供唔到快樂同安靜俾佢咁樣嘅一首歌。